步啊。哦。又好煩。弟弟追啊幫我。飛啊咁。蟲妖你都撳得㗎喎。唔係啊，佢叻啲啊嘛。你懶就懶啦。佢好叻㗎，搞呢啲嘢。順便幫我可以揾到 delete 呢個就係 delete 啦。但係一過咗就更加唔得㗎啦。係喎。唔係阿 Luna 唔得㗎嘛，之前話。我試過。咪就係咯。呢個話題講過好多次嘅，其實。咁點解啫？咁我想 delete 呢首歌都得啩？點解唔得喎？我自己個 playlist 嚟㗎喎。呢個邊度種根咁樣？係啊，好似係。毒嚟㗎。係啊。係咩？佢種根咁嘅喎。無論點樣延長先，即係停咗嗰個都唔得。做咩？我試過多次。靚喎個海邊。可以游水嘅喎呢個海喂。係啊，呢個冇見過。你大浪喎，睇下啲浪，幾勁！幫我影幅相。我正有此言。係啊。哇！但係啲人成日話我冇換衫咧。睇唔出嘅係嘛？影出嚟個天好灰。好灰啊！唔夠藍啦，琴日好藍啊。係啊。要左轉車道。係啊，未啊，未咁快。幾多米？再過多個紅綠燈先。但係小田園啱嘅喎，繼續去係咪啊？哦，即係佢帶我哋唔係行啲海邊路咯，啱唔啱啊？路咯，直去啊嘛。係。咁樣嘅路一樣嘅。哦，根本就係沿跟住條路行啫。哦。哦，已經左轉咗啦。右轉咯。過到135啦，都而家冇轉過。啱啊呢度啊。啱啊。係啊。係。135。山間部凍結嘅點解話？有10幾度啊，點凍結啊？點凍結啊？冇換牌喎佢。係咪啊？個電子牌嚟㗎喎。凍結係上次我哋去黃鳩山咁嘅情況喎。哇！真係跣咗一跣啊！上次我哋去名古屋嗰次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唔係你好真係凍結啊！好危險啊！嗰次。凍結你真係唔快得㗎。落車啊！好似。好危險嘅凍結。所以我咪話上次黃鳩山算係咁咯。係喎。扭落山㗎喎，其實。係咯，點解唔播歌嘅突然間？批啦，你去翻。咁你批我嗰張點啊？我 like 嗰張啊，唔該。係啊，但係有啦。馬山我哋而家行山路唔係海路嘛，冇咁靚噶咯喎個景。都係沿係一橛啫，跟住都見翻海嘅。我估計。即係好似上次咁咯，係咯。就冇行到。